嗱，其實草龜咧，佢哋係超中意食蝦乾嗰啲啦。咁我哋而家做翻另一個 part two，因為頭先段片太耐，我哋再做翻個 part two。睇下麵包蟲佢中唔中意食。嗱，呢度蝦乾睇下佢會唔會食。麵包蟲都係比較雜食性咯，可以即係頭先我咁講，咩都食嘅啊。有時適當嘅時候可以餵下啲魚仔咁啊，金魚同泥鰍可能要雪凍咗，因為如果餵呢啲咧，佢哋有寄生蟲啊，所以我建議都係餵翻啲即係金魚。如果真係要餵金魚嘅話，建議你餵豬敏感啊，或者彩雀嗰啲啊都 OK 嘅。或者你可以買啲炆魚啦，即係見到我有條魚喺度，佢自己唔識捉嘅啫，其實因為草龜佢哋唔係好快嘅。巴西龜咧，你一俾佢即刻捉到啊，或者鱷龜啊咁樣嗰啲都可以滿足到佢哋嘅要求嘅。其實大致上啊，即係我話，其實大家即係要諗清楚養唔養啲龜喎，因為咧佢哋可以去到嗱呢隻龜就唔算好長命嘅。其他龜可以去到40幾歲啦，呢隻至少可以活到10年啦。我呢隻都9年喎。平時通常就15年咯，但係都15年都好長嘅時間喎。咁你要睇下佢可唔可以一生一世啊？有啲鱷龜啊，200幾歲、150歲，幾長命啊！所以一代傳3代啊，好似我就係養水龜咋，而家我都冇乜養陸龜嗰啲啊，蘇卡達象龜嗰啲啊。要傳3代嗰啲真係有啲驚喎，真係。所以大家真係諗清楚，可唔可以飼養啲龜先至再諗下。同埋你啲醫療費啊，有冇啲即係我之前斷咗條尾啊，我都有幫佢買藥啊，幫佢醫治翻好啊嗰啲，即係盡力就 OK 咯，真係呢啲龜。同埋唔好以為佢哋好容易養喎，草龜其實好細嘅時候就會腐皮咯。腐皮即係話你要白色戒曬啲皮啊，冬天又要加溫棒嗰啲啊，或者你選擇冬眠咯，因為冬眠比較好啲，即係停息狀態咁咯。同埋你大個咗啊，即係其實我都覺得呢隻龜係最好養嘅，因為咧佢個男仔就會去到成17 cm 咁多咯，我呢隻應該有12 cm， 但係應該女仔就有好多咯，佢哋雌性就有好30幾 cm 左右，所以真係要睇下空間夠唔夠。你睇佢想捉條魚，睇下捉唔捉到，俾大家睇下，係捉唔到嘅。佢嘗試捉條魚，咁咪試下攞啲魚上嚟。啲魚係快嘅，所以我哋要睇下邊條魚好啲。捉唔到啦，不過算啦。咁大致上係咁啦。草龜即係飼養要求都唔係好高啊。即係一盆水一個曬台都 OK 啦，大致上同埋有時帶曬下太陽咁啊，咁就滿足到佢嘅要求㗎啦。咁我想問下大家一句嘢，如果我哋日日淨係食飯得唔得？咁龜都一樣嘅啫，即係可能有啲人就話，龜糧就夠㗎啦，唔使啊，食足一世。但係你諗下喎，我哋人類可唔可以一世食飯咧？唔得啊嘛，係咪先？咁我哋都要有時食下肉啊、菜嗰啲咁，咁佢哋都一樣嘅啫。佢哋都要食水果啊、菜咁樣啊，或者啲肉啊咁樣，我哋都要嘅，係咪先？即係同埋有一樣好重要嘅嘢，唔好當龜係人。最緊要嘅咧係因為龜咧，你俾得太多嘢，好似我之前講話會腸胃炎啦，係咪先？你俾得太多嘢去食咧，係會死㗎嚇，同埋太肥唔好睇。你唔好當佢係人咁樣咯，即係一日3餐呢個概念係錯嘅。我見到好多之前啲龜友啊彈上 Facebook 話
一日三餐，甚至可能宵夜添嚇，我唔知佢哋諗乜嘢黐線嘅啊！所以仲有同大家講下除咗餵魚啊，可以餵下啲嗰啲龍蝦仔，少少龍蝦嗰啲都冇乜寄生蟲嘅，可以試下餵，都係咁講啦，一個禮拜餵一次得㗎啦嗰啲。或者有時啊，即係可能唔係草龜啊，其他巴西龜啊，佢可能啲飼養要求唔同啊，可能要餵下啲老鼠仔咁啊、雪鼠啊，即係大家我都建議唔好餵生鼠，因為雪鼠生鼠嗰啲就有啲殘忍啦，因為你唔係蛇啊嘛，龜可以食雪鼠，可以咁樣所以基本上都草龜要噶。下次我可以做另一個片段係關於草龜食啲水果啊菜咁樣，咁我哋下次見啦。